OK， 各位觀眾眾所周知咧，我拍緊片嘅，唔好阻住我啦。眾所周知咧，我哋嘅一咧就係失敗咗嘅。咁我哋今次咧會二嚟挑戰一下，可唔可以再成功？咁出發啦！咁如果你咁我都係攞咗呢個先啦。咁我已經行過捷徑㗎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唔再行啦。喺一嘅時候已經行過㗎啦。咁如果未知道一嘅內容係咩，總之我已經用咗捷徑。如果未聽一嘅話，我建議你先聽翻一先。咪你可能有啲唔知道我今集喺度講緊咩，因為我會連帶埋一嘅一部分嚟講嘅。咁所以如果未聽一嘅話，就聽翻先啦。咁嗰個影片名稱就叫做Roblox 打屁股塔一嘅，咁呢個就會打屁股塔二啦。咁所以呢個都係打屁股塔啊！頭先害我嗰個人自己跌咗落去，呢個就叫做我唔記得咗。總之佢自己應得㗎啦，應得。就係嗰個四字詞，我唔記得咗叫咩，總之就係呢個意思。咁事不宜遲，出發。好，我今次可能都係以失敗告終，有可能又會出3。What the heck？ 我俾佢見到。OK， 我個網絡係咪棘咗啊？唔喐。OK， 有嗒嘅聲啦，真係有人用咗呢個啦。咁所以應該咧，咁我都係冇講住。OK， 我而家睇一停片先，我直接去到上次失敗嘅位置啦。OK， 我就翻唔到上嗰個位，就不斷跌落嚟，因為個位似人想害我，先害下佢先。該得嘅老師自己。哎唷！唔記得咗上一集話打人違法㗎，除咗我之外，嗱呢個就係佢該得嘅。此人又想害我啊！咁似唔係嗰個人，係另外一個人。我發現呢個伺服器入邊有3個人都想害我，有嘅。被害位置啊，呢個最難。哎呦喂！我上一集好似都有啲位係失敗喺呢度。OK， 我覺得呢個係冇可能成功嘅塔，因為佢呢個位太幼啊，唔似呢啲，係佢又太高咧，唔似呢啲有足夠嘅距離，等我可以即刻反應。佢嗰個太窄啦，等我反應唔切已經跌咗落去啦。就係呢個人，呢個人想害我，所以我褪入啲咁樣至跳得上嚟嘅。如果咁窄嘅話，根本反應唔切，已經跌咗落嚟啦。所以一定要入啲至反應得切，但入得嚟又唔可以影響我視線咯。嗱，睇下咁窄，我根本就反應唔切，已經潛意識咁覺得太近嘅，已經撳咗又跌咗落嚟。我超住行，好難咯，唔得嘅，因為我潛意識自己已經先撳咗跳，同埋好難，可能有時會棘咗一陣時已經跌咗落去，所以最好有足夠嘅距離，然後就騰出又即刻。有啲人唔識㗎，咁我教學一下。首先跳咗過嚟又入少少啦。如果你太窄嘅話，你根本冇俾自己足夠嘅反應，可能潛意識已經撳咗，好似我咁，又就即刻咁樣咯。所以呢個好難嘅。有個人都係 YouTuber 嚟嘅喎，我見佢個名又 YT， 因為又要褪入少少啦，但係又最好唔好影響自己視線，所以褪出少少，又即刻向前又一拉。最尾就係到嘅時候，即係就係到最盡呢個位嘅時候，
即刻向前並且跳遊就可以上到嚟㗎啦，就係咁樣咯。遊嗰個真係非常之 hard。或者我試下一個方法，嗰個方法咧就翻返去先。OK， 嗰個 YT 嘅人想打我。等等同佢溝通下先。放心，我也是 YouTuber。我諗我個語音系統有啲問題，就咁樣。有諗我嘅方法咧就係、好難用到，咁所以咧呢座跑屋塔咧，我應該冇一段片會拍到最尾㗎啦。咁第時等陣，我知大家啲金色之擊喺邊度嚟啦，我真係完全冇發現到啊！呢度咧，各位，你哋咪見唔見到呢度一大堆課金道具嘅？然後咧，如果我頭先跌咗落嚟，好似係入邊望到有個金色銀色之擊咧，又發現咗呢度原來有道門可以入去。其實喺攞到，我或者咁多人都有啦，我以為係終點嘅嘢添，但係咁多人去到終點咩？係咁原因。已經解破咗啦 ，Let's go！ 咁大概今日嘅影片應該都係咁，有金色之擊就應該係終點嘅。OK， 佢都有。OK， 我睇嚟呢個伺服器大家都比較針對我，所以我留唔到太耐㗎啦。咁今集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，多謝收看，有咁陪金，拜拜。OK， 我已經修正翻個拜拜啦。我之前咪寫 BY 寫錯咗嘅，我而家寫翻呢個啦，拜拜。多謝收看有咁陪跟，記得訂閱同喜歡，咪呢個哇直接調轉咗方向，咪呢個陪跟頭就好傷心噶啦。咁所以記得訂閱同喜歡有咁陪跟，我係有咁陪跟，多謝收看有咁陪跟，拜拜。